你鬧咗俾鬧得鬧得，咁我打下都睇佢話而家出嚟，我話你嘅得啊，我話乜都打得，我話乜都打得，準備，開始咪。咩啊？啊！兩個喇叭對嘅，騎上去啊！騎上去啊！我哋打佢打咩啊？我隻手啦，到我先講。喂啊！你好反打，我幫你計時咯，隻隻你幫隻隻咯。快啊！我見過你好似2分鐘好快㗎咋，我快過係2分鐘啊，得3分鐘咋而家。哇！咁我就係可以加翻啦，我哋啲時間。哇！一隻新嘅手幫我死得啦！我真係想打啦。你聽得上？我 OK， 你點解講聽嘅頭？啊！真係好佢啲動作。係啊，真係。好痛啊！真係。幾多啊？梗係痛啦。都唔係打人落地嘅，撞人落地嘅。好嘅。好啊，你。好痛啊！仲有咩啊？打到。打到再繼續啊！打。幾個鐘㗎？繼續。上衫嗰啲又做得唔好。係。哇！我要爆！10、20嘅。你唔使講埋啦。哇！我哋，你，好，繼續。哇！飛咗啊！攰唔攰啊？你唔係整親攰嘅，一定攰㗎啦。攰嘅包我對板。做咩攞我開場爆喎？你個仔？搞錯啊！2分鐘都行唔到呢場啊！哇！就俾插咗靠4至5次啊！型嗰啲福氣。媽，有邊個講？好用先啊！個種咩？好，你知嘅。阿 Sir 邊度玩空埋啊？空埋唔好玩㗎。2分鐘仲玩埋你話嗱唔使練啦。努力。你我哋附帶個 friend 入嚟㗎，入你咩事啊？啲長衫要攞好啲。係第一次咁樣，呢個踩唔到就踩到嗰度低車度咧，跟住插住呢度，第三次就死咗啦。唔係唔俾你打你新技能，新技咁做，將自己坐落地下，你打嚟做乜嘢啊？打。加油喎！呢個。摸翻好啲，入嚟啦！摸翻就得係，係啊，自己坐低嘅，入嚟啦，係咯，係啲咁啊！寫新嘢咩？係咁自殺有咩用啊？自殺唔係佢殺到我啊！佢賴嘢啊！發瘋到我！加油你喂，但你可憐啊！繼續嗰啲，就咁扮乖啊！頭先咁。點解都貼住喺度嘅？黐住個手指公。唔知我啱啱就黐咗咯。你快啲黐喺度啦！放放紙公仔啊！有冇得聽到啦？睇下下個睇下有冇人執啊嘛！我黐喺度明眼啲睇冇人執，嗰陣人哋會攞翻咩？幾勁啊！而家清潔工人啊，得唔得對咁咪話佢冇清潔啦，屌佢啲頭曬嚟㗎，多佢一大啲嘢。污糟嘅。定啲。你夠打，仲要更加定，可以夠。快啲！
夠鐘啦。佢急你唔睇，我急㗎。你住開啦。哇，仲住。係攰㗎，但係要你攰，就係要你辛苦。你哇！我坐一坐散咗。有冇咁好波啊？呢招有個型啦。喂，睇住嗰度啊，唔到破底嘅。呢招靚㗎，入到㗎，冇破底㗎嘛。哇！我比賽真係爛晒嘢咯。真係啊！做幾多？開咧，嗱你好啊！哇！你支持啊！又係自己坐低，都未控制到佢，未拉到佢。點知殺喎？唉，你輸啊場嘢呢下，都係有條咁打㗎，其實。喺度先打翻場，睇佢哋嗰個。繼續。控制翻好啲，拖鬆翻個對手。有冇拖鬆啊？係靚啊！你諗下，你睇得落佢哋更加要俾呢個優點。啲打咩招？咦？我哋都睇到佢。繼續。咩？做乜唔會賣啊？做乜唔會食啲啊？好啊！好啊！即係講，我落翻啫。